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嘅 game 係 PUBG Mobile。咁呢隻 game 呢，我好耐冇上線啦，咁就返嚟睇下啦。有啲山落，咦？點解我冇山腳嘅？咦？真係冇山腳，冇返嚟啊！唔錯，啱啱返嚟摸晒嗰啲山，換返啲衫先。哦，靚仔晒。好，跟住都好耐冇玩，我睇下先，而家仲有咩玩法？競技場啦，之前最中意打嘅。排位仲有嘅。之前排位競技場嗰陣時單個人玩一陣，都好似打到上去，跟住又冇打。好懷念啊！我之前中學生玩嗰陣時，仲係超級王牌，跟住就無敵戰神。而家王牌都有分幾個，好似有至尊。好。試下仲打唔打到先。手感仲喺度。仲打中人嘅喎。執咗個頭。哇！撞我槍口喎。我踎低掣唔見咗，唔記得咗擺咗喺邊。做緊啲乜嘢啊？搞唔掂啊！呢支槍。唔低啲啊！You're about to win. The blue team's streak has just been put to an end. Killing spree for the blue team. 哎呀，呢支槍真係爛啲。The blue team is unstoppable. Blue team victory. 我踎低掣去咗邊呢？揾返先。
分數好啦，結完身，打下排位先。有紅龍而家，我而家排位係黃金。黃金排位，試下仲打唔打過黃金先？首局啲加分，nice，加1分啦，加分。咁多騎呢嘢嘅而家。3年都係魯賓，咁多魯賓嘅依家，成日都覺得依家好似個操作唔係好順，係唔慣咯，應該係唔慣。隊友全部都中文喎，對，跳邊度好啊？綠色圈係咩嚟㗎？綠色圈唔知有冇嘢。差唔多。穿啊！哎呀，好耐冇跳繩，跳衰咗添好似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咁應該唔會話好大壓力嘅。唔好信。
打人㗎。安全區外。實見到啲恐龍，以為見到有人行出嚟。槍聲。死火啦！依家支槍炮成咁。黃金。如果唔係我啱啱返嚟，你已經死咗呢一下。揾架車坐下先，隊友已經死咗啦。
好在依家版本有得救下。落車站邊都死啦！我嘅落車站喺邊我都唔記得咗添。自動加速。真係好搞笑啊！呢一鋪，救命啊！回歸第一鋪真係棘到不得了。啊！呢邊海嚟嘅，先過橋啊！呢度要好陌生啊！而家呢個地圖已經唔知邊度打邊度。睇下先，哇！條橋見到條橋啦。Oh shit！ 爭啲架車又唔使要。喂，使唔使咁啊？一排冇玩啲手感唔同晒啊，搞唔掂喎。喂，轉啦！點解咁唔靈活嘅依家？好唔靈活啊！呢架車。Oh no！ 隊友已經殺夠人啦，已經殺咗好多人啦，做咗呢個淘汰王。淘汰王好似係呢一場殺得最多人嘅先係淘汰王。之前都冇呢啲嘢，不過我上次返嚟都見到有個淘汰王，好似係成場殺得最多嘅就係淘汰王。遊下車河先，入返個圈。少少啦，哎呀冇油添。咦？非常之棘啊！好，
不過唔驚，我 cut 嘅同時人哋都一樣 cut 嘅啫。喂，乜轉收支槍都撳3次，一陣有車有車。唉，都殺到人，都算係咁。隊友。Oh shit！ 兩邊都有人。哎呀，我啱啱轉彈都撳咗幾下，好棘啊大佬！點算好啊？轉咗幾下先反應到。可能手機都要適應一下。呢個位咁多人嘅，呢個排位一低嗰啲人嘅位置都好迷嘅，反而可能高啲嘅排位就啲人就好集中。通常啲想要上分嘅就會去到好邊都有人咯，跟住真係幹槍嗰啲位都嗰啲人就好勁咯，勁到黐線嗰啲，一上到高排位。到不得了啊！呢支槍，我而家操作棘咋，如果唔係一定打，一早打爆你啊！你都呢啲槍法嚟撩我，喂！你喺呢度開槍？學校嚟喎，睇先。哇！要經學校呢條航線。不過依家啲人復活啊，即係啲位都會好奇怪，因為依家有得復活，永遠未必知道啲人係從邊度彈出嚟。
點解會跑咗過呢個位？其實有啲危險啊！你俾我揸，咁信任。前面車庫睇下先，記得，哎呀，炒車！我呢邊好似有個車庫，又係呢啲車嚟嘅，散彈喎！一撳 kick 冇咁玩散彈喎，真係撳開槍都要撳幾下，死得人㗎喎！呢個圈唔係 G 港圈啊嘛？G 港圈，前面有人。呢個實力學人手橋，不過我隊友支槍又真係都好水，咁都打唔落佢一個人，露晒個頭出去俾人打。下面有。哦。整個水中燃燒彈俾佢，今日路中間都唔驚啲排位，真係。你個隊先。
哇！叻到爆炸，黐線！救命！使唔使咁叻啊？笑死，子彈都冇啦！佢哋係真係唔會，佢哋係真係見唔到我咯，我想講。我玩嘅時候仲未有呢個抬人嘅功能，依家就真係好方便，子彈都冇乜。個反應仲喺度，雖然好叻，個圈唔係好幫我哋啊！唔知決賽圈會唔會有高手喺度呢？喂，轉槍啊喂！單發嘅，真係害死我！好彩望多眼。收圈攞架車先。你真係好迷啊！槍都唔執，唉，算啦，衝落河。使乜對咁耐啊？冇乜子彈添。
面撈都要撳幾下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呢啲子彈速度好慢，要拉到好前先打得中。誒，阿信退出，踢到爆炸。打成咁都有雞食啊！真係。